老謀深算，老謀深算。老喺呢度嘅意思咧，佢唔係解人嘅年齡，係解老練，即係好有經驗嘅意思。OK？謀係計謀，即係有計劃，有經過計算嘅。OK？有經過策劃嘅。深即係深思熟慮。OK？算同呢一個係一樣意義啦，即係有計算清楚，計到好清楚、好深。係咁點解會話老係老練呢？就係佢係好有經驗，去計算得好清楚呢一樣嘢。OK？睇佢嘅注解啦，我哋形容計劃周密、辦事能力強練、富有經驗。明唔明白 ？OK， 我哋睇咗個例句先。馮先生是個老謀深算的人，任何事都計算清楚才去做，不會讓自己吃虧。就係解佢會計算得好清楚，即係話除咗講話啊，因為佢深算就係解計得好清啦。老謀咧，咁前面就係解佢好有經驗嘅計劃計謀。OK？ 呢度家樂做事老謀深算，跟他同隊進行野外訓練，肯定可領先其他隊伍。係啦，就係解唔係淨係話計算，而係仲有解係因為佢好有經驗嘅意思。我哋呢度佢都有講啦，老謀深算主要咧係指做嘢好老練有經驗。足智多謀咧係近義詞嚟嘅，意思差唔多，但係分別咧通常咧足智多謀咧就係指善去計劃啦，同埋運用計策，但係咪老練咧？唔一定。我啱啱就講啦，深算咧後面就係話佢會識得好識得去計算啦，但係前面老謀咧就係解好有經驗嘅意思。OK？ 足智多謀只係話你嘅智慧高啦，好足夠嘅智慧啦，可以好多嘅計謀啦，但係唔代表你係好有經驗。老謀深算係有埋經驗，好老練㗎啦已經。OK？